你以為刷牙就夠？科學家最新研究話，你知真正嘅戰場其實就喺你免疫系統入邊。牙根尖嘅慢性炎症，靜靜地蠶食你嘅骨質，你唔痛唔癢，但係根基已經開始鬆動。咁呢種病叫做 apical periodontitis， 中文叫根尖周炎啦。當蛀牙嘅細菌順住牙根一路行，去到牙根尖嗰個位咧，你啲骨頭就開始發炎，無聲無息。但係佢可以同糖尿病、腎病、心血管病互相影響，形成惡性循環。最新刊登嘅 Scientific Reports 嘅研究發現，規律運動加埋補充 Omega-3 脂肪酸，可以大幅改善呢種炎症。動物實驗入邊啦，兩樣嘢一齊做嘅組別啦，骨質流失減少，炎症指數下降，組織修復咧明顯加快啦。點解咧？因為運動同 Omega-3咧，其實係從體內咧喚醒咗你嘅免疫防線，一個調動血液循環，一個平衡發炎因子。當炎症退場，修復就上場。呢個唔單止係補牙，而係一場全身系統嘅協同作戰。健康從來唔係單點防守，刷牙係表面功夫，但你體內嘅免疫力、飲食結構、運動習慣，先至係真正護齒嘅底氣。當科技遇上生活方式，身體會俾你最誠實嘅答案。你唔需要等到牙痛甚至甩牙先至意識到問題所在。預防永遠係最聰明嘅投資。守護健康靠智慧，唔係等到警號響先至行動。識得食，識得喐，識得生活。我係 Fanny，下次再同大家探世界。